40幾蚊包埋影相喎，有啲滾水出嚟啦，咁係會俾佢淥親㗎咯。我係啱啱真係俾佢其中一架撞到啦，係有啲痛嘅。呢度就係酒店房出邊啦，有少少細同埋窄啊條走廊。我哋嚟到曼谷自由行嘅第2日啦，今朝早餐都係酒店鋪飛。咁喺開始之前呢，就提提大家，如果中意我嘅片呢，記得撳個 like 同埋撳個訂閱掣，表達你嘅支持啦。你嘅支持會俾到我一個好大嘅動力繼續創作嘅，多謝。今日嘅酒店早餐鋪飛就係一個少少特別嘅炸餃子啦，一定要食翻啲健康嘅雜菜啦。今日我哋出去睇下個環境點樣先。我覺得如果佢呢度唔用網呢，係用玻璃嘅話，個觀感會好啲。show 翻俾大家睇呢一個係窄巷啦，咁大街就喺呢一邊嘅。咁今日嘅行程呢，就係我之前喺網上面 book 咗一個 KKday 嘅 one day tour 嘅。咁睇翻個 details 咧，因為我哋係平日拼團啦，即係星期1至4嘅，所以呢，我哋個行程呢係會同5、6日嗰個有啲唔同。我哋咧係照樣會去鐵道市場啦，跟住水上市場啦，但係唔同嘅咧就係我哋有一個 After the Rain Cafe 嘅呢個環節，係一個非常之靚嘅打卡地方，我覺得係必去嘅。然後咧夜晚咧就會早啲翻嚟嘅，就會去 George Ferris 嘅夜市啦。咁星期5至日呢一個團咧就係冇嘅，咁佢就會去睇螢火蟲嘅變咗，咁就夜啲翻嘅。咁所以佢嗰個 package 都會貴少少嘅。咁但係因為我屋企人都偏向想早瞓啦，咁所以咧就想早啲翻，所以我就揀咗平日團啦。今日我哋仲係有免費飛搭鐵嘅，咁我哋就出發去 Phrom Phong 站嗰度啦，就去 Adagio Bangkok Hotel 嗰個地方嗰度集合啦。咁就要9點前去到啦。哇，揾咗間 hotel 揾咗成10分鐘，因為其實佢又係喺一啲窄巷入邊，講緊係個 main entrance 喺個窄巷入面啦。咁嗰個窄巷其實係停晒啲車喺度，泊晒車喺度呢，即係你一望到你係唔 expect 會有人行過去嗰隻咯，即係以為係普通停車場咁樣。但係原來佢嗰個 entrance 喺嗰度咯，同埋佢間酒店嘅門口係好細，所以係完全 realize 唔到嗰間就係酒店咯。我原本以為係好大型嗰啲旅遊巴啦，但係結果係有幾架細嘅貨 van，每架裝住幾個團友咁樣咯。然後頭先有3個大隻佬迎接我哋咯，跟住成件事我覺得有少少嚇一嚇，我以為 join 錯咗團要去某個園區咁，不過其實唔係，係我見識少啫。咁佢呢一個窄巷點樣使到一個大嘅旅遊巴入嚟呢？其實使唔到咁，所以其實都正常嘅，有幾架細嘅貨 van，同埋 so far 其他嘢望落呢都係好正常嘅。終於去到啦，我哋呢度超級多人啊，有啲人呢已經企咗喺路軌上面等緊架火車嚟啦，個個都舉晒機，仲要騎埋駁馬添。我呢個位唔知影唔影到。原來車上面係有人㗎喎，有遊客㗎喎。其實起初我以為架車係空嘅，然之後好似睇表演咁樣。Sorry，我冇做足功課。哇，呢個仲 say hi 添喎，好搞笑啊！我覺得大家啲互動好正。我哋影佢哋時，佢哋影翻我哋咯。大家好似互相都覺得大家好奇葩咁樣。咦，停站？原來呢個係一個站嚟㗎喎。唔知點解呢，睇啲遊客同架火車嘅互動仲好睇。睇下個細路擒上去喎。突然之間停咗啦，遇到阻滯，可能太多人啦。其實我哋頭先應該係要出嚟睇嘅，個廣告相都係 show 室外邊嘅。咁但係呢，因為已經企滿人啦，所以我哋只能夠喺嗰個站裏面睇。咁佢呢度兩邊呢都會賣好多唔同嘅嘢啦。頭先就見到有賣衫啦，跟住呢度都有賣袋啦。前面嗰間有我一直想買嘅夏日沙灘裝，喺店裏面呢都好多人啊，水泄不通。有冰涼嘅椰子賣啊，呢度有冬陰功啲配料啊。天時暑熱，我哋再行多陣呢，就喺一間飲品鋪度買咗2個唔同口味嘅沙冰啦，有芒果沙冰同埋西瓜沙冰，大大杯啊，簡直係透心涼。臨上車出發去下一個景點之前呢，我哋去最後一個鋪頭睇下掃唔掃到貨先。我哋就去咗一間賣袋嘅鋪頭啦，就見到一個天藍色嘅圓形嘅呢啲好興嘅藤袋啊，哇，好靚啊！嗰隻色好 special 啊，而且我屋企人呢就睇中咗另外一個袋啦。咁於是乎我哋就睇下可唔可以殺一殺價，叫佢減一減啦。咁導遊呢就 suggest 我哋呢可以減到接近半價咁樣試一試嘅。咁然後我哋第一次問佢可以減幾多嘅時候呢，咁佢就講咗個
數啦。跟住我哋問佢可唔可以再平啲嘅時候咧，佢就突然之間大發雷霆咁話 Are you kidding me 咁樣喎。即係揀到接近半價咧就唔得噶啦，咁但係其實你唔減咪唔減咯，我哋又唔係玩嘢，係真係有心買嘅，但係佢個態度又咁樣，咁我哋就唯有離開啦。話咁快我哋就嚟到丹亂沙朵水上市場啦，呢一個位置呢，就係我哋等上船嘅地方，我哋見到其實好多人喺度等緊啦，咁所以導遊呢，就同我哋講，我哋係要攞飛嘅，咁我哋大概呢，都要等9個字至1個鐘之後先至可以坐到船。你見佢係咁講 beer 咁樣呢，就係側邊啲船啊，佢哋會 sell 酒俾啲外國人啊，因為啲外國人中意飲酒。今日係多船到塞船咁樣，唔知點解好多人啊。一個啊？How many balls we would have for five？啱啱沿途我哋就見到呢個檔口就賣椰子布丁啦，咁我屋企人就話好想食，咁我哋就嗌咗1盒嘅，咁佢1盒就有5個啦，就用呢一個用竹做嘅兜裝住，好有泰國風味。我哋上返去頭先影嗰條橋嗰度食先。超好食啊！呢個勁香椰奶味超好食，必試啊！返嚟啦，終於都到我哋準備上船啦。其實呢啲嘢係好危險㗎，因為佢噴啲水出嚟呢係熱㗎咯。咁話明係水上市場啊嘛，咁所以佢側邊呢就會有啲鋪頭呢係賣唔同嘅嘢呢，就俾中間我哋 pass 緊嘅客人呢去買嘢嘅。多船嘅唔好處呢就係佢會撞船啦，同埋佢個船頭呢係幾尖下㗎嘛。咁佢一撞過嚟嘅時候，因為我坐船尾啦，佢一撞過嚟嘅時候其實係會撞到我先嘅。咁所以我係啱啱真係俾佢其中一架撞到啦，係有啲痛嘅。同埋呢，佢船尾嗰度呢係有嚿咁樣嘅 engine 呢，佢又會發熱啦，又會有啲滾水出嚟啦，咁係會俾佢淥親㗎咯。因為佢有時候嗰條管呢係佢唔係揈中間，佢又會揈去我嗰邊嘅喎。咁所以係好危險啦，又要左閃右避啦，跟住又要保護我屋企人啦，係要睇好多嘢嘅。突然之間塞晒喺度冇喐過啊，完全。左邊又嚟，啊，好搞笑啊！你終於都嗱，如果佢咁樣嘅情況係好好多。哎呦，謝謝，我呢睇，我拿呢睇。咪有冇凳坐㗎？我哋係咪翻嚟啦？係啊。上咗岸之後呢，我哋就喺好多食檔嗰度呢，就買咗個芒果糯米飯食啦。呢個芒果糯米飯呢，只係賣港紙7蚊咋，但係佢係我食過最有誠意嘅芒果糯米飯喺度。首先佢個賣相呢已經好吸引啦，好 colourful 啦，你見到佢啲糯米五顏六色咁樣啦。其次就係佢啲糯米係好夠味嘅，即係都甜甜地咁樣嘅。咁然後呢，佢個芒果呢都好甜啦，跟住仲有就係佢啲椰奶俾你自己落啦，同埋佢有啲脆脆喺度啦。因為之後我哋喺機場食嗰個呢係貴好多之餘呢，佢個芒果好搞笑噶，佢俾埋個核俾你噶，跟住要自己用手揸住個芒果喺度選咯。跟住佢啲糯米都係冇乜味噶啦，同埋佢係得白色咯，即係佢唔會好似呢一兜嘢咁五顏六色咁俾你。咩甜品嚟？唔係甜品嚟㗎，淋落去㗎。原來佢哋都幾早收㗎，佢哋中午12點嘅時候呢已經陸續收船啊、收攤咁樣。如果你要再嚟嘅話呢，就要第二日再嚟㗎啦。順便講埋啦，就係如果你喺呢一度食完嘢之後人有3急，咁點算呢？呢度係有廁所嘅，不過個廁所係要收錢嘅。咁你呢就要帶定啲 cons 去啦，因為佢淨係收 cons 嘅啫。我哋身上面冇 cons 嘅，咁啊導遊姐姐都超級好人咁樣俾咗啲 cons 我哋去廁所嘅。
喺佢送翻我哋去夜市之前呢，我哋就去最後一個景點，就係 After the Rain Coffee and Gallery 啦。沿途見到都幾僻下，同埋都有少少紅色嘅屋仔，哇！睇落有啲似某個園區喎。不過根據 Google Map show 出嚟呢，我哋的確係去緊我哋嘅目的地嘅。到咗啦，睇下幾有 feel 呢度。哇，好好彩啊！因為我哋嘅導遊話呢，我哋嘅上一團呢，即係琴日嗰團呢，就係都係嚟呢度嘅。但係呢，佢哋等咗成個粒鐘呢，都未入到去，於是乎呢，佢哋就要轉場地。但係我哋呢，等半個鐘都好似唔使呢，就入到嚟啦。仲要有靚位坐，可以望住個河添。不過係多蚊咗啲。而家 Zoom 嗰度呢，就係要除鞋先至可以坐嗰啲位嘅。呢棵樹遮住咗嘅位置呢，就好多人排緊隊打卡嘅一個千秋位嚟嘅。咁另外呢，嗰條河呢一度個中間呢，就係啲人停架船喺度影相嘅。另一個打卡位啦，由呢個姐姐親自示範啦。我哋去到千秋位樓下排隊上去準備影相啦。咁啱個夕陽呢，曬正喺呢一度呢，如果佢影相嘅時候入鏡呢，會係超級靚。我哋只係每個人各自叫咗一份40幾蚊嘅多士，就已經咁大份啦，咁抵食，仲要係包埋影相喎，即係你影千秋有得，影船有得，係唔使額外收錢喎。一個咁靚嘅擺盤配埋呢個咁靚嘅景呢，簡直係抵到爛。我對今次嘅行程真係超級滿意，佢除咗所有嘢 run 得好順之外呢，呢一個景點呢，更加係我覺得成日最值得嚟嗰個景點啦。我喺睇相嘅時候呢，已經覺得好靚，好想嚟啦。咁我嚟到現場之後呢，就證實呢係基本上你係唔需要修圖嘅，原相直出都可以咁靚。我啲相完全冇修過都可以咁，即係我唔係話個人靚啊，我話個景係好靚。咁蛙船呢度呢，都係要排隊嘅。咁起初我哋嚟到之後呢，個導遊呢就會幫我哋攞籌，咁然之後我哋食住嘢等啦。咁等到去嗌到我哋嘅籌嘅時候，我哋就可以去蛙噶啦。咁基本上我哋都係食完之後等多一等，咁就到我哋啦。咁Free Rider 係，我都唔知啊，因為可能前面嗰啲人咧走咗或者點。啊！你影一張，睇唔到。做乜你唔爬？兩邊爬翻嚟。唔係啊，我影緊相，唔係影緊相啊，錄緊影啊，你爬。頭咧唔爬嘅。好笑。我要船頭直噶嘛，如果歪咗我就唔爬。船到橋頭直。點解媽咪揸到好似魔法棍咁樣？係咯，我想聽有幾深。嗱，我聽咧，插咗落去有幾深。我唔見咗支棍。好淺㗎咋，不過絕腳嘅。懟左右邊，懟右邊啊，係時候。有可能有鱷魚都唔定嘅。喂，你小心啊！冇事。我哋餐翻嚟嘅時候呢，側邊有啲觀眾呢望住我哋喺度笑，即係其實都係喺度食嘢嗰啲客人嚟嘅。有人就喺度教我哋點樣撐咁，其實又好簡單嘅，又唔會唔識撐嘅。咁嚟到呢度呢，我哋都差唔多啦，段片都差唔多完啦。我哋係時候呢要去翻夜市嗰邊啦。下個 video 我哋再睇下夜市有啲咩睇，有啲咩食，同埋再之後嗰日行程我哋到底去咗邊度呢？下集再見，拜拜。